Hello，大家好，我係 Ken 啊！我哋今次嚟砌 Lego，咁呢盒 Lego 咧就係 Lego 嘅80103啦，咁呢個就係亞洲限定嘅端午節出嘅爬龍舟組合啦。咁就兩架龍舟啦，跟住之後有個台啊咁樣嘅，咁仲有頒獎啦。咁裏面咧就有總共有15隻 mini figure 咁多嘅。而後面呢，都係兩架龍船啦，一架紅色嘅綠色，跟住之後頒獎台啦，咁啲人仔啦咁我哋就而家拆開嚟砌啦。
終於砌完啦，咁呢個就係呢 set Lego 亞洲限定版嘅端午節 version 啦。咁就有兩架龍舟啦，一綠一紅啦，咁都幾精緻嘅。咁有龍頭啦，咁跟住有一個人負責打鼓啦，跟住之後有其他人就負責撐啦。呢個每隻龍舟下面呢就有啲轆仔嘅，唔知睇唔睇到啊？咁就俾你滑，可以推住嚟行啦，咁樣玩嘅。咁而呢 set 呢邊呢，就係要買粽嘅地方啦，跟住之後有打氣嘅地方啦，俾觀眾席啦，咁同埋一個頒獎台咁樣嘅。而頒獎台下面咧都做得幾 detail， 有個好似蓮花池咁樣啦，有啲漣漪啊，跟住有隻青蛙喺度添嘅。呢 set Lego 砌完出嚟就係咁樣噶啦。咁如果大家中意嘅話，記得 like、share 同埋 subscribe。我哋下次見，拜拜。